第二宗罪。二，成日要人賣身簽合約，講得好聽嘅咪栽培人哋讀書咯，難聽啲嘅咪就係水人哋去簽賣身契咯。初初未睇清楚吳小姐嘅真面目，所以都有心繼續幫 PP 做落去，所以就簽咗份合約。先講返啦，上大陸學剪毛返嚟嗰晚班機有 delay， 落到深圳都成3點，返到屋企都天光，仲要求我哋第二日去返工，根本就冇諗過人哋冇瞓過。我仲好記得啊，嗰日臨尾佢仲要接好多隻狗，搞到我好夜先收工。我哋去大陸學嘢考試係要扣假期，又唔同我商量，要用我哋嘅假期去跟香港老師學嘢，跟住又好單方面咁要我哋假期去台灣同日本考試。向佢反映過其實我哋好辛苦，冇假放，佢就鬥氣用其他方法去整我哋，就係咁。終於我哋都頂唔順佢，寧願賠錢都要辭工。其實佢定返工嘅規矩係好取巧啊，就話9個鐘工作其實要每日要早15分鐘返到，超時31分鐘先至開始計 OT， 一年到晚蝕咗好多。仲有佢好刻薄，我哋曾經反映希望新鋪有大少少嘅位俾我哋食飯，佢就話好多鋪頭都唔會有個位置俾你食飯噶啦，我哋而家都俾你喺公司食，舒舒服服，仲咁挑剔。講真係好後悔嚟咗呢間公司。